Monica 張國榮是我們另外一位勁歌金曲的得獎人。 Monica 是由 Nobody 作曲，黎比的作詞，黎小田編曲監製，華星唱片公司出品。 Leslie， 我成日都喺度諗，好似張國榮呢啲咁靚仔嘅人都要自殺嘅話，咁我呢啲垃圾。 我冇甩頭髮啊！如果靚仔嘅自殺。 係一個悲劇嘅話，我呢種垃圾嘅自殺，順理成章，就係一個笑話。 都唔知點解自己會咁鍾意哥哥㗎，可能因為佢有首歌叫 Monica， 我之前嘅女朋友又係叫 Monica， 我唯一嘅朋友都係叫 Monica。 大家冇見咁耐，又唔使客氣嘅，隨便食得㗎啦。不過唔知大家近排點呢？話你唔係嘛，一日三餐都食杯麪，冇營養㗎喎。睇嚟成個攞去食啊！一日到黑你喺屋企打飛機啊！唉，多啲出街行下啦你。你同你女神點啊？
女神被人吃了了嘛。留得青山在，哪怕无咸书，找个个就得咯。唉，嗱，我唔记得咗今日系愚人节，我啲 friend 为咗俾个惊喜我。不过话时话，啲汽水都摆咗喺度咁耐咯，点解仲唔打开嚟饮嘅？张国荣在愚人节死，大家都当是笑话，那我呢？Thank you.